Good morning 啊 ，Good morning 啊，個 chicken 啊。應該係茄汁嚟嘅，冇啊。冇有啊。茄汁啊 ，ketchup 咩？每一間都唔同，佢炒啲嘢。超多汽水樽，唔知啲人係咪就咁飲嘅咧？佢唔凍嘅，但係真係唔凍嘅喎，都唔知係咪汽水添啊 ？Teh-bottle 咩意思啊？呢啲係人哋頂住喺個頭上面啲籃，成日都見到。應該係3000蚊盧幣，即係1個半港紙，幾好飲嘅呢個。OK 好。你找。OK，thank you。Terima kasih。25蚊港紙快樂大腰。